如果一個人嘅靈魂出嚟問題，好似抑鬱症咁，或者俾鬼神上身，其實呢個根呢，就係指後背嗰條筋，頸椎、脊椎、胸骨、肋骨，一定要做按摩，要拉筋，要做脊椎按摩，呢個好重要。呢啲做法對身體好有益處。所謂去邪健體嘅方法，就係要強化自己身體入邊嘅血氣同埋平衡，咁你先至可以去鬼。咩叫去鬼？咩叫因病嘅卡納呢附體？咩叫因病？包括頭先嗰位教友講嘅陰病嘅，其實都係陽病。你好容易明白，好似你身體最近唔好，你出街中嘅流感，好似大 S 一時之間就死咗。因病都係一樣，精神都一樣。如果你最近冇咗好，冇休息好，或者你人生正處於低潮期，咁你嘅免疫系統，你嘅物理免疫系統第一，連你精神免疫系統都會低落。呢個時候好容易發脾氣，好容易暴躁。愛靈其實喺我哋身邊無處不在，到處都有啲魑魅魍鬼，呢啲妖魔鬼怪就會感染你，附喺你身上，或者點都好，總之就係吸你嘅能量。佢哋就好似病毒咁樣，會令你精神出現問題。呢個就係所謂嘅因病。講完因病都可以轉化做陽病，咁點樣先至好？點樣先至可以歸故本培元呢？最好就係食得好，同埋做運動，食牛肉，食嘅有營養嚟嘅，規律作息，按摩下自己嘅脊椎、胸椎、頸椎，按摩下自己嘅胸口、胸骨，拉下自己嘅肋骨縫，等佢唔痛。每日都堅持咁做。當然啦，睾丸運動都好重要，按摩睾丸呢都一樣咁重要。女性嘅睾丸呢，不過都差唔多，類似嘅女性呢都可以按摩下，令自己成個身體都活過嚟。你呢個五臟廟活咗呢，你自己嘅元神就會穩固，外來力量就冇辦法侵入你。最簡單就係唔俾鬼神外力入侵。最簡單唔俾佢哋侵染自己嘅方法就係你自己健康。就好似流感咁，點解有啲人唔會中招，有啲人就中咗5日就好返，佢藥都唔使食。有人頂唔順走嘅，因底子唔同，一念成佛，一念成魔，轉念係一切開始。世界似多面撈路鏡，保持心態開放，唔貪心，多數唔會被呃。多咗嘅好書，跟住自己嘅好奇心去擴闊知識面。黃書之前有一集提過讀梁先生來信嗰集，對於心性嘅磨練都好重要。第5，記住要保持房間整潔，居住環境乾淨，咁樣心靈先至可以開放外向。細個就要養成整潔習慣。但係呢，我抑鬱嗰陣呢，房真係好亂，有呢啲反常就要留意。第6，吹下彩虹屁，信拿聖德永生。相片就唔晒出嚟啦。我係男仔，相信教主唔係同性戀，敬禮李某某。呢個小李嘅經驗好有代表性，好有說服力。我哋人嘅靈魂，道家講咩三魂七魄嗰啲，其實呢啲咁嘅你嘅道家話都係咁小人仔三尸神都可以畫出嚟。其實小人仔真係冇乜遠乎。你唔好轉牛角尖，唔好有偶像包袱。要知道人哋靈魂，佢細個嗰陣時，點解你後生嗰陣細個嗰陣會俾鬼上身？就係因為你細個嗰陣，我啲人細個嗰陣魂未夠實，呢個可以理解。細路仔嘅魂未長實，所以細路特別容易嚇到失魂。失魂嘅點樣叫魂，我都教過大家啦。應該佢就冇享受好啲雪茄，真係好香，就好似有啲人話燒中藥咁，冇得好快，可以令你嗨起身。呢樣嘢比大麻仲正。古巴煙葉嘅雪茄係好甜嘅，回味都係甜嘅。你嘅靈魂就好似蜜蜂咁，人就好似蜂巢。小說入邊講蜂巢未長好，所以蜜蜂成日好易走失。帶個嘢之後，即使俾人嚇親，好似你哋嘅情況，即使俾鬼上身都冇事，只要你保持你嘅蜂巢健康就得。有蜂王咁走啊？蜂王就係你嘅元神，元神驅散開，狼咁走，你仲會恢復健康嘅。教主話雪茄唔可以入肺，唔可以入肺，入肺就會暈嘅。雪茄唔可以入肺，最多就係喺口入邊、鼻腔入邊喐一喐，呢度唔好落去，否則會醉嘅。我有個兄弟啦，天津人啦，我第一次同佢一齊抽雪茄，佢抽到醉咗，真係醉咗，喊到哇哇聲，抽咗支雪茄，好似佢哋飲嘅2斤二鍋頭咁，啱啱點睇知？大麻俾你編都唔係大麻都得，元神係咪同一個人？淨係得一個元神。
人哋多過一個元神，你要有兩個元神，你就精神分裂啦。淨係得一個元神，自己要打理好自己個風巢。咩八段錦、二根經，定係喺老王個頻道，佢開咗同自己和解、同父母和解、同子女和解，呢啲都係為咗，包括咧食啲咩健身藥，多啲做運動，行房做愛，多食牛肉，多啲食雪茄，呢啲全部都係為咗令到你個風巢變得更加健康咧，你個靈魂都會更強大啦。老王，你真係好似我，你真係好無恥啊！你扮我老豆啊？呢句我老豆成日講嘅。見到老王食雪茄，點解覺得佢有型呢？呢個我同意。教主俾菊花我哋嘅粉絲玩下啦。黃老師將所有積蓄買晒黃金，成100萬。你問我最後會唔會贏？要喺你幾時買？如果你舊年喺我第一集推介嗰陣買，而家就贏晒啦。只要係古巴出嚟都得啦。你同正官做老公嚟錯。一般嚟講，一個正官啫，兩個正官就容易離婚，三個正官作風就唔太好啦。但都唔可以話作風唔好。咁講就比較唔傳統啦。唔傳統邊有三個正官啦？咁就屬於黑路啦。哈哈，係咪講緊燕之合啊？唔好講教職嗰個黃文貴越嚟越亂嘅，邊似啲組織咁強啊？搞咩國家啫？我都係講人哋錢多啫，人哋一隻遊艇咩6600萬美金，我連人哋零頭都冇得比，人哋嗰個兵藝都比我隻遊艇貴，唔好再講啦。好啦，再見。